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嚟同大家開箱 Dior 嘅 highlighter。開緊呢一個咧係2號色，幫朋友買嘅。我自己咧就買咗4號色，全 set 咧有4隻色，真係靚到不得了啊！再嚟咧係好大熱嘅2支 liquid，我都知道好癲啊，但係我真係揀唔到啊，俾大家燒到我2支都買齊咗。一支咧係液體光影 pink， 另一支咧係液體胭脂 tutu。pink 係超細緻淡粉紅珍珠水光感，即時增加到立體光澤。tutu 咧係由內透到外嘅好氣色，增加血色感，細閃咧但係幻彩嘅，拼埋一齊俾大家望望。pink 強效提亮修飾輪廓 ，tutu 原生紅潤柔和氣色。聽聞最強嘅用法咧就係佢2個一齊疊加。留言話我知你中意邊隻色。Dior 出嘅嘢咧真係越嚟越靚啊！每次咧都令人哋默默放低金錢入手啊！記得 follow 我，下次再分享佢哋嘅新唇膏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